Hello，大家好，我係 Ken 啊，歡迎收睇我嘅 YouTube 教學啦。今日我嚟教大家畫呢個 AutoCAD 嘅。咁而家咧，我喺 YouTube 發現咧，好多教 AutoCAD 嘅教學咧，其實都用緊國語教學嘅，粵語咧係好少嘅，甚至冇添。咁我決定咧就做咗呢個 video 啦。咁我哋第一步啦，就開翻我哋 AutoCAD 先啦，打我哋 AutoCAD， 咩版本都唔緊要嘅。打開佢就會開到呢個界面。好，開界面嘅時候，我哋第一步要做咩呢？我哋第一步要打開我哋嘅繪畫畫面。咁繪畫畫面嘅時候呢，有好多人呢會習慣性喺度開，撳一撳呢個加號呢，就開到呢個繪畫界面。但係其實呢，咁樣係唔啱㗎。因為咧，大家係新手咧，就會發現一個問題，就係話開到繪畫畫面咧，有時候咧，你哋畫緊嘅係一啲英尺做單位嘅繪畫界面嚟。因為咧，我哋而家香港、大陸，甚至係而家好多外國咧，已經開始慢慢轉型緊，用緊呢個公尺，即係俗稱嘅 mm 咧嚟做單位㗎。咁但係點樣可以打開到呢個繪畫界面咧？即係用公尺嚟做單位嘅繪畫界面咧？咁今日我哋要教嘅就係呢一樣嘢啦。首先第一樣嘢，大家打開到個界面之後咧，就有發現到個 Get Start 啦，最左邊有個 Get Start 啦，跟住有個 Start Drawing 啦。Start Drawing 下面有一個 Templates 嘅，click 佢，你就發現好多選項嘅。咁唔同嘅 Templates 用佢嘅繪畫界面嘅單位做呢個區分嘅啫。用繪畫界面入面咧，喺繪畫界面入面咧，用單位做區分嘅。咁我哋咧就會選擇呢個 AutoCAD ISO.DWT 呢個繪畫界面嘅。click 佢，打開咗之後咧，就可以就 OK 㗎啦。咁點樣 confirm 佢係一個 M 做單位嘅繪畫界面咧？我哋好簡單，我哋可以咧先畫條直線嚟試試嘅。咁啊，輸入 line line， 咁一撳 enter 啦，跟住喺入面地方 click 一點，向右向左任一個方向拉一條直線出嚟 click 佢，跟住撳 ESC， 即係最左上面嘅取消掣，畫咗一條直線出嚟啦。咁我哋咧選出佢，跟住咧就指一指佢嘅最右邊嗰一點啦，佢上面就 show 咗一個數字出嚟嘅1668.1249，呢個就係呢條線嘅長度啦。咁1668.1249係指咩咧？係指緊1668.1249個 mm。即係俗稱嘅約咗佢之後1668 mm 啦，即係1.6米左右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呢一個係一個用公尺做單位嘅繪畫界面。咁大家千祈唔好開錯喎，記得喺 Get Start 下面呢度 Template 揀呢個 AutoCAD ISO.DWT 呢個版本，你話。咁啊，發現咧，大家好多時候咧喺 YouTube 上面教咧，大家知嘅咧係一知半解啦，有好多好基礎嘅觀念咧，大家係唔清楚嘅。好多時候咧，甚至有人咧係連呢個繪畫界面都唔識開。雖然佢識畫直線、畫正方形、畫一張圖，但係佢連繪畫界面都唔識開嘅好多時候。咁亦都有人可能咧呢個繪畫界面呢個 template 呢個選取呢個格咧揾唔到嘅，不過唔緊要嘅。我哋用翻好傳統嘅方法，用翻最傳統嘅方法，用翻最左上角有一個 AutoCAD 嘅 logo 嘅位置 ，click 佢，跟住指向 New 呢一格，打開佢，佢哋系統咧會默認咗個路徑去咗佢哋嘅 template 呢個 file 嘅，入面都有得揀選嘅。咁當然係揀翻我哋嘅 AutoCAD ISO.DWT 呢個 file 啦。打佢，咁我哋就開咗我哋嘅公尺嘅繪畫界面啦。
咁大家留意開 new 嘅時候咧，呢個 file 咧喺邊度嘅咧？其實就喺呢個 AutoCAD 個 file 嗰度嘅啫。你跟翻佢揾翻呢個 template， 揾翻自己文件夾入面嘅 template 嘅 file 咧，就可以見到噶啦。好，咁大家畫完一啲嘢之後咧，記得要 save 喎，因為好多同學咧畫完之後咧係唔記得 save 嘅，跟住咧就咁咧離開咗個座位，跟住有另外一班人或者另外一位同事過嚟咧，捉過佢個電腦之後，甚至幫佢關埋機，佢畫嘅嘢就全部白費晒。咁咧，大家記得喺左上角呢度撳翻 Save As， 再改翻個名啦，個名就用呢個今日啦，又做日期啦，呢個係我習慣性嚟嘅，用翻今日做日期。咁咧，下面有一個 File of Type， 即係格式，有好多唔同嘅格式嘅。喺 AutoCAD 入邊咧，低版本嘅 AutoCAD 咧係開唔到高版本嘅 AutoCAD 嘅圖嘅。好多時候咧，為咗遷就低版本嘅 AutoCAD 咧，大家會喺呢度咧揀一個低版本嘅格式咧嚟做嗰個儲存嘅。入面有2013啦、2010啦、07啦、04啦，但係記得喎，係要 DWG 做格式結尾先係先係一張呢個 save 嘅 file。DWT 咧係 template 嚟嘅喎，下面呢啲基本上咧我哋又好少用得上，你往往咧就係 save 喺唔同版本嘅啫。咁如果冇必要咧，咁啊 save 喺自己嘅版本啦，2013 DWG save。OK， 咁我 save 喺桌面啦，我哋喺桌面呢度揾得翻嘅。咁我打開翻佢，就可以見到呢個 file。咁大家 save 咗之後咧，就可以安全咁刪咗佢啦。但係記住咧，刪呢個 file 咧，唔係直接去右上角呢個紅色呢個叉喎，係喺呢個睇唔睇到啊？我啱 save 咗個 file 之後咧，我 file 個名就改咗呢個21號21號6月2016，呢度會有個交叉嘅，點一點佢可以刪咗個 file。咁去翻桌面啦，揾翻我自己 file 啦，打開翻佢，就開翻我啱先繪畫過嘅一個文件。咁今日就介紹咁多啦，歡迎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我定時定候咧會將一啲AutoCAD 嘅知識咧做 post 上 YouTube 嘅，歡迎大家收睇啦。